全面網上足球節目，以好玩嘅配搭，自強嘅嘉賓陣容，每周為你分析本地及外國球壇最 update 動向，至高無敵。好啦，歡迎大家嚟到呢個7月幾多號啊？1、2、3、4、5號晚上週二版嘅至高無敵啊！今晚講到明呢係叫阿仙奴全集足球經理，不過呢，首先有少少嗰啲甜頭啊，餐前小食咧就供應俾各位先嘅。咁啊，事關文傑今日咧又請咗咧我哋阿仙奴啊亞洲官方球迷會嘅會長 Tommy 上到嚟咧，咁啊同大家講下究竟身兼呢個即係球迷會會長一職啊嚇，香港區或者代表住全個亞洲區當中有幾難地去經營咧，同埋今次嚟緊呢，係嚟緊啊7月16號咧，阿仙奴將會喺呢個義烏嗰度咧，咁啊有一場波啦，挑戰呢個杭州綠城嘅，咁啊終於訪華啦，相隔有冇10幾年咧 ，Tommy？ 93年去過北京踢過一次。嚇，93年去過北京一次啦，亞洲區嚟講，個最後一次應該係98、99年嗰陣時去過馬來西亞一次啦嚇，10幾年啦。好啦，咁啊今次究竟嚟到呢個馬來西亞嚟到中國啊，中間有啲乜嘢？即係都幾令人覺得咧嚇勞累嘅嘢咧嚇，咁啊阿 Tommy 逐一逐一咧就會同大家咧講下分享下㗎。喂，首先阿 Tommy，我想問下你咧，其實點樣成立呢個亞洲區嘅官方球迷會嘅咧？阿仙奴啊，其實我諗同其他好多官方球迷會都一樣啦，其實都係始於互聯網開始嘅。咁當初就即係互聯網喺98年度啦，97、98年度開始興起啦，咁大家都上網。咁到時就聚集咗一班人，咁之後就我跟幾個朋友就比較投契啲啦，跟住就花少少時間就聯絡咗英國嗰邊。咁其實嗰陣時都未有話官方開始出現嘅，咁就大家就同英國嗰邊開始傾，咁就過去睇波啊，喺度傾啊，咁個 relationship 好咗啦。咁到03年度呢，咁佢就有 official 球迷會出現，就俾我哋去申請。咁當其時我哋又即刻申請，咁因為我哋之前已經溫咗幾年，咁係好 close 嘅，同嗰邊 commercial 同埋supporter club 嗰邊好 close 嘅。咁所以佢就俾咗我哋係成為亞洲區嘅一個官方球迷會。咁當其時我印象中亞洲係得日本同埋我哋係做咗球迷會咯，官方嘅。咁即係其實如果以即係計上到而家，我最近先知道咧，就譬如話喺中國裏邊咧，中國雖然人多勢眾啦，但係正式成立佢哋嘅球迷會分部都唔係話太耐嘅事嚟嘅啫喎，都係最近嘅啫喎。係咁，其實喺2006年度啦，咁其實阿仙奴都好關注嗰個國內嘅市場，咁佢就想借我哋幫手，就問我哋物色一啲即係比較可以合作嘅國內嘅一啲媒體，或者做一個官方球迷會。咁當其時我哋就去揾咗一個上海嘅一個亞洲 fans， 咁啊成立咗一個上海嘅分部。咁喺上海分部成立咗到成熟啦，佢其實已經係可以好獨立咁運作。咁我哋喺啱啱上年度啦，就同成都一個即係一個應該係一個四川一個球迷，同埋一個廣東嘅一個球迷，咁就成立咗一個廣東嘅球迷會，同埋一個四川嘅球迷會咯。喂，其實有冇計過咧？以中國大陸嚟講咧嚇，真係邊一支外地球隊嘅球迷會係個人數眾多咧？以你哋自己之間，你哋計唔計到咧？其實早幾年咧，我就聽佢哋講就話意大利聯賽比較受歡迎啲嘅，因為係國內就以前即係有段時間英超咧就收錢嘅，咁意大利咧就反而一做都免費。你最初我知道，譬如話中央五台嗰啲係以播，甚至乎係播德甲為主嘅添，跟住就意甲啊咁樣樣。係，反而英超咧就係近依我諗係近依大半，即係依5、6年度啦，開始係追翻上去。其實之前都係講緊，如果06年嗰陣時，我聽佢哋講都講緊係意甲係犀利啲。意甲我諗佢哋嗰啲即係國米啊、AC 米蘭、AC 米蘭嗰啲祖記嗰啲啦，即係都企硬。好啦，咁啊嗱。你話到啦，即係香港，其實香港同埋日本咧，就係阿仙奴喺亞洲地區嘅官方球迷會成立係比較早，應該係最早嘅嗰兩個地區啦。即係嗱喺香港區成立咗，咁成立咗之後，你做過啲咩嘢咧？即係有幾辛苦，或者點樣建立出嚟咧？又凝聚翻喺香港嘅阿仙奴球迷啊？其實球迷會都有一啲要依賴球會嘅成績嘅。咁其實我哋成立球迷會嗰陣時，就真係最旺盛嗰陣時候，因為我哋自己97、98年開始去自己幾個人去 warm 會啦，跟住到成立嗰段時間，你睇翻個成績係最好嘅。咁到成績差嘅時候，其實
個球迷會咧個凝聚力咧都係會係下跌嘅，即係睇得到嘅。即係例如出嚟睇波冇咁多人啦。以前現實㗎啲友仔，即係咪現實啫？即係唔係或者某程度上我自己可能都點樣講咧？即係例如球賽最後冇杯捧啦，即係以前就有足總杯決賽啦，有歐聯決賽啦，咁你搞個睇波活動你都好多人噶嘛，慈善款都入下係咪先？到季尾嘅時候你冇嘢可爭嘅時候，你搞個活動時候，自然啲人就少咗參與，咁呢個我覺得都係正常嘅，係啊，我覺得都係正常嘅。其餘咧，譬如話即係嗱，你話本身喺成績好嗰個階段啦，咁啊自然咧會有好多嘅朋友或者會參與一啲活動啦。活動上面以睇波活動為主咧，仲搞嗰啲咩活動咧？譬如話多唔多搞去飛去英國睇阿仙奴啊，或者追佢哋啊？有，其實一開始03年到成立球迷會嗰陣時咧，就嗰個需求好大嘅。咁同埋球會有啲 support 俾我哋啦，咁我哋可以去正價買球，即係去買飛啦，咁去球場睇波啦，咁亦都可以參加。正價呢個字眼可圈可點啊！即係佢張飛寫住幾多磅就幾多磅。係，因為我就係之前就係幾年前去酋長球場睇嗰場，咪就係我都係向嗰啲門口嗰啲鬼佬兜售嗰陣時，硬買佢啲。咪成為咗2000幾3000蚊200磅到啦，係啊，係啊，佢20磅嘅啫嘛，嗰張飛撳住搶嘅就冇辦法啦，真係。係啊，咁同埋可以參加佢個 Stadium Tour。咁雖然個 Stadium Tour 其實你外即係其他人都可以俾錢參加，但係咧就唯獨我哋球迷會就可以成 team 人，例如我哋有3人去嘅，咁就係30個人就可以可以我哋選擇星期3或者星期4，總之唔係比賽日之前嗰日，我哋就可以參加啦。咁就唔需要同其他人一齊即係逼埋一齊參加 local tour 咯。啊，眾所周知咧，阿仙奴咧可以話係而家全世界上面咧財政最即係叫做係行嗰個制度啊，以及真係嗰個回報咧係即係我講錢銀上啦嚇，係叫最好嘅一間球會嚟嘅。嗱，會唔會話譬如話即係喺同球迷會之間啊，佢哋會唔會話球迷會可能都係亞洲區香港嚟嗰班人都幾廿人嘅啫，啲細埃嘢嚟嘅啫，即係同佢哋乜嘢崗位嘅人去交涉咧？其實同翻阿仙奴球會，又或者係你覺得佢哋點樣睇對待阿仙奴或者係亞洲地區嘅呢一班球迷？其實佢哋係好注重球迷嘅。其實我哋知道 fans 係一個佢哋嘅資產嚟嘅。咁佢唔會俾即係佢其實佢揾我哋成立球迷會，某程度上係想我哋幫佢凝聚球迷嘅力量。咁其實所以佢亦都好 support 我哋。咁所以其實佢嚟亞洲啊，或者我哋無論我哋同 supporter club 好，即係同英國球會啦、commercial 啦、online shop 嗰邊啦，咁我哋都有人同我哋去溝通嘅。咁我亦都簡單啲講，我哋有事就會揾佢，或者佢有事就去揾我哋。咁就係都會 keep 住不斷都有 contact 嘅。係啦，咁佢哋都好注重亞洲區嘅球迷咯。咁有冇同過而家嗰個阿仙奴個主管啊，嗰個咩加迪斯齊？即係冇，我哋就冇聯絡佢嘅，咁我哋都唔會聯絡到佢啦。咁但係我哋就聯絡 commercial 一個 marketing manager，同埋聯絡一個球迷會嘅一個管理晒成個全球球迷會嘅一個一個叫我哋叫幫主啦。係啦，咁我哋同佢聯絡咯。咦？呢個幫主叫咩名啊？佢一個女人嚟嘅，咁有好白頭髮嘅，好多白頭髮，咁啊叫Jill Smith 係啦。咁就有一個女人，佢中意咗阿仙奴嗰年，咁佢。佢係跟住即係球隊去邊度比賽咧，佢都會跟住佢噶啦。好大年紀㗎啦。好大年紀，我諗60幾歲㗎啦，都50-60歲，係啊，長頭白髮咁，但係就好和藹可親咁樣咯。係咁啊！如果作為一個球迷身份啦，咁啊，你對於即係早嗰輪阿仙奴即係有球迷遊行上街啦，喺當地啦，倫敦啊，甚至乎6月中之前亦都舉行過一個答問大會啦，同阿加迪斯齊啊嗰啲咁樣。即係你點睇呢樣嘢咧？係代表住球會真係好認真對待啲球迷啊，定係有好多相關嘅嘢令殺到埋身，不得不去解答？譬如話就係話阿仙奴嘅票價亦都係數一數二咁高昂嘅。其實阿仙奴嘅票價高昂，我諗其實另一個原因係因為佢係倫敦啦，咁有一個倫敦本身物價指數係高嘅，咁其實我又唔覺得，即係我自己又唔覺得佢啲飛真係特別貴。咁因為我淨係去過亞仙奴睇過波嘅嘢，所以我其他地方我唔知佢買緊幾錢，我都冇。平啲嘅。係啦，咁其實我覺得每間球會對球迷嘅
嘅態度都係一樣嘅，佢哋都好注重球迷。咁其實佢開一個叫做球迷大會啊，咁其實我覺得我印象之中佢上年都有做嘅。即係股東大會，雲家都有答過一啲問題，咁我又唔覺得係因為成績好差，要逼住佢哋要出嚟一啲答一啲嘢。咁我相信成績好嘅時候，可能球迷都會要求更多嘅嘢。其實佢答嘅問題都係嗰啲嘢咯。我唔覺得係一啲乜嘢咯。嗱，講翻嚟香港啊，香港即係各大嗰啲外國球隊嘅一啲球迷會啦，即係譬如話我哋可能有曼聯啊、利物浦啊、車路士啊咁樣。其實相互之間個關係係點樣樣？我諗大家都知道大家都識到都知邊個係會長，亦都認知佢哋一啲裏邊嘅幹事，或者都了解佢哋嘅運作。即係我自己都會睇下人哋會做緊啲乜嘢。我自己又咪有做，即係我哋球迷會係咪有啲嘢不足咧咁樣咁？近呢幾年車路士都做得好好嘅，即係車路士係啊，即係喺後邊跑上嚟做得幾好嘅。係啊，之前我自己覺得我哋做得好啲嘅。即係我最好嘅，即係你覺得阿仙奴係咁多個？唔係，即係如果你講球迷會，我覺得我哋搞，例如去英國睇波，我哋搞得好密，即係我哋自己即係幾個幹事啦。咁我哋即係我哋每年都帶人去。咁其實去到已經有啲攰啦，即係你每年都要去啊。其實係咪帶人去睇，即係去球場睇波咧，同自己去旅行睇波咧係兩樣嘢嚟嘅。你要顧及好多人嘅感受啦，每人去到球場，去到英國嗰個期望都唔同。如果你要fulfill晒咁多人期望咧，其實係做唔到㗎。OK，咁所以要調節下自己心態各樣嘢啦。咁但係我就唔覺車路士佢哋有搞呢啲咁嘅團。咁但係佢哋 local 香港佢哋組織嘅嘢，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即係我只有旁觀去睇啦。係咁啊，大家做好啲咁啊，都係球迷嘅福氣嚟嘅。好啦，咁啊講翻今次阿仙奴咧就訪問呢個中國啦，咁就去到呢個杭州啦咁樣。中間知道你都好辛苦喎，要幫我哋香港嘅球迷啦，阿仙奴 fans 咧就係又要訂飛啊，又要分配啲飛啊，又或者係中間嚟中國之前又要不斷咁去開會啊，咁啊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你即係發生過嘅嘢？OK， 其實就阿仙奴嚟杭州咧係。原因係因為日本地震，佢本身係去日本踢波嘅。咁地震咗之後，即係3月，咁我收到呢個消息咧，即係地震之後。咁你之後咧就即係 commercial 嗰邊就 send 個 email 就通知我哋，會嚟大陸踢波啦。咁佢又喺杭州。咁但係佢就話 confidential 嘅，咁咩都未 confirm 嘅，就通知我哋，咁就問我哋一啲意見啦，或者唔係要意見嘅，通知我哋亦都問我哋有咩 SY 之類嘅嘢。咁我哋就開始密切留意咗呢一件事，咁亦都聯絡咗佢哋當地杭州嘅承辦商，咁去睇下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咁就不斷 keep 住同即係阿仙奴 commercial 不斷咁聯絡，咁就開頭就不斷問confirm 未啊？係咪真係嚟啊？咁即係好關心呢樣嘢。到佢5月20幾號喺杭州開嘅一啲會啦。咁佢之前就喺上海同幾個團體啦，要開會嘅，就 call 咗我哋過去。咁就喺嗰邊就我哋就知道佢個行程啦，或者佢安排啦。咁同埋佢哋中間啲細節啊嘅嘢啦。咁我哋開會除咗知道呢樣嘢，就同我哋自己球迷會裏邊爭取一啲叫做親近到球迷，咪即係球員嘅機會咯。係啦。咁佢哋就承諾咗會俾一啲開頭啦嚇，承諾咗會俾個party 我哋嘅。咁有幾個球員會嚟到我哋嘅 party，同我哋啲球迷去見面。都好似係公佈咗邊幾位球員啊？暫定公佈咗㗎啦。嗱，佢就公佈咗就係雲貝斯啦、華美倫同埋沙格拿。咁但係佢個 run down 同埋 email 咧，就係講就係即係去到最後睇下點啦咁嘅意思。咁但係我到呢一間佢都係未改嘅。係啦。咁我相信呢樣嘢就球會都保證唔到。或者加多啲咧，係嘛？係啦。我哋有個球迷話想同阿賓特拿食腸啊嘛。不過咧，賓特拿會唔會去咧，都要睇下嚟緊嘅一啲轉會嘅動態。你知話走就走㗎啦，好輕鬆嘅啫。係啦，咁啊中間仲有冇啲咩嘢咧？譬如話我知道佢哋嚟到中國個行程都非常之緊迫嘅喎。其實有冇擔心過話原先同你所知道嘅 run down 嘅程序安排都有好大嘅出入？其實佢哋就不斷咁變嘅。咁其實開頭我哋
我12號到㗎，我12號就會到啦。咁其實球隊就大家都知14號到啦。咁佢14號咧，佢就係第一個 schedule 係1點鐘到落機。咁之後第二個 schedule 咧就變咗4點鐘落機，第三個 schedule 咧就夜晚9點鐘落機。哇！OK，咁喺度機場我哋咪要等好耐。OK， 嗱，咁佢褪咧就俾啲贊助商就嘈啦。你咁夜嚟，你又夠即係你第日即係過2日你就走㗎啦。咁佢做唔到佢哋要做嘅嘢，唔得㗎喎。咁而家就應該又改翻1點鐘。咁改翻1點鐘啦，就嚟。但係呢個係咪真係最後真係1點鐘咧？其實我唔知係咪真係真咯，因為我喺件事裏發覺原來佢哋改得太多啦。喺馬拉食下榴蓮先啦，呢啲時候啲榴蓮正就咁樣樣。係啦，咁嗱，我知道咗咧，即係唔似得某啲報章話啦嚇咩阿仙奴訪問杭州票價尚未公佈，其實一早有晒票價。其實個票價又真係都最貴嘅飛都真係幾貴下㗎喎。係，我都覺得都幾貴。哇！真係唔平，都1588人仔，即係圍起上嚟都差唔多2000人港紙㗎啦。係咯，都幾貴啊。不過呢個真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啦。始終阿仙奴終於即係嚟到我哋呢個亞洲東面呢個地區啦。咁我覺得，所以我哋都一早投晒行嘅，一定要買飛。不過到時 Tommy 你又要即係要滿足晒我哋咁多個球迷嘅願望啦。唔係滿足球迷嘅願望係球會同埋球員嘅滿足你哋，我滿足你哋唔到啊！即係我盡量嘅，第一時間一定搲住你嘅。我都希望滿足到我自己嘅願望啦。係啊，我都有啲願望嘅。好啦，嗱，其實今日咧，我哋至高無敵咧就係呢個足球經理篇啦。咁雖然咧，阿 Tommy 咧就只係會做完呢一節訪問咧，咁佢就會走噶啦。大家都問一問你啊，即係對於阿仙奴呢排個所謂人員變動嗰個消息有咁多出入。一個老槍迷咧，我同你都係啦。你自己有咩睇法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就我睇得好開嘅，即係邊個嚟邊個走，我自己睇得好開嘅。即係簡單啲講，你邊一年開始睇嘅？我96年，我應該唔會，我96年。96年先開始睇阿仙奴啊？係啊，我96年嗱，哇，好短時間啊！估唔到啊嘛？你估唔到我邊一年開始睇？邊一年啊78年。78年，我後生過你啊嘛。咁你睇個樣又唔係後生過我，你肯定似啊。OK，咁我自己就即係我自己咁睇心態就係，即係就算邊個場波裏邊邊個入咗波，個球星點犀利都好，最後個分牌打個1字或者2-0，都係打喺阿仙奴下邊。就冇一個球員係大過個阿仙奴嘅字嘅。即係我自己，所以我覺得就算無論係法基加斯走啦，當年維拉走啦，我覺得都係浮雲嚟嘅。其實我覺得佢同埋法比加斯佢未係一個叫做未係一個名宿咯。冇錯啦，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唔好俾啲每日嗰啲乜 Q 報章咧嗰啲咁嘅大字標題愚弄大家先得嘅。睇嘅真係要深層少少嘅。甚至乎 Tommy 你話你96年開始喜歡阿仙奴，93、94嗰兩季阿仙奴嘅成績喺聯賽大家真係有目共睹咁勁嘅，一屆排第10，一屆排第12。我哋咪又係咁中意阿仙奴，打風都打唔甩㗎嘛？點會佢冇成績嘅時候就離佢而去嘅咧？係咪？即係呢啲絕對唔係 fans 所為。但係咧，一正宗嘅 fans 咧就係話咧，不單止係支持，不單止係睇，仲會身體力行，甚至乎可能要付出一啲金錢咧，去凝聚翻或者係去支持自己嘅真正支持自己嘅球會。譬如話，我知道你嚟緊都會有啲搞作喎，即係喺啲手機上面會有啲嘢喎。OK，其實咧就我自己就覺得自己嗰個球迷會個凝聚力唔係好夠啦，咁就同幾個 partner 傾開不如自己出個 iPhone app 啦。咁其實點解我會咁樣做咧？因為咧我知道咧利物浦啦、車路士啦、曼聯啦，佢哋未做呢個動作嘅。咁我覺得我就好想快過佢哋啦，咁不如自己攞啲錢出嚟，即係幾個夾啲錢出嚟就做個 iPhone Apps 啦。咁就其實都係拎翻自己嗰個球會嘅 website，但係我覺得 iPhone Apps 點解好用咧？就因為佢有個push note 嘅功能。咁我打咗之後咧，大家好似收 message 咁樣，就會收到一啲信息啦。咁可能係一啲球迷會嘅信息啦，可能係一啲突發嘅消息啦，轉會咁樣，我開車打上去，咁大家 download 咗 Apps 就可以知道，原來有人轉咗會啦。可能到時比數，到時我知道1-0嘅時候，我即刻打上去。咁你大家可能喺街路上已經收到，阿仙奴入咗1-0啦咁樣講。咁我就所以咁樣咧就
就去出咗個 iPhone app 咯。係咁啊，即係咧，其實而家嚟緊啲友仔都係拎住啲手機啊，或者啲平板電腦周圍走㗎啦。Apps 係一個必須要做嘅嘢嚟㗎啦。係啊，我都覺得即係呢個台階你唔可以跳過佢嘅，即係你跳得過佢，你好勁喎。我唔知嗰樣係咩嘢咯，係咪已經即係咁講法？即係而家再留喺個電腦面前上網，即係已經又係後一代嘅嘢啦，真係。係啊。OK，今日真係多謝晒你 Tommy。OK，多謝你上嚟同大家分享咗咁多，即係呢個成立球迷會嘅嘢啊。好啊，好啊。咁啊，遲啲啊，有機會再上嚟傾過啦。你知呢度插住半支旗都係阿仙奴嘅。好啊。咁應該好串啊，半支旗喺度。OK。係啊。OK。多啲上嚟有啲咩最新嘅動態啊，或者嗰邊英國嗰邊啲球迷發生咗啲咩嘢，你隨時可以打個輪上嚟又得，或者係直接上嚟分享下都得。好啊，好啊，好啊。多謝晒你。OK。好，第二節再見。拜。